對男仔嚟講 ，WhatsApp 只係一個通訊同埋 send J 圖嘅地方。如果有一日佢突然間用海量 emoji 講嘢，好大機會都係發緊姣、曖昧緊啊！唔知係出於風度定係俾劇集渲染得多，男仔都會好沉醉為女仔添衣呢一個 moment。為咗令你對佢嘅稱呼更加與別不同，你會幫佢改翻個花名，仲要記得特別親昵添啊 ，BB。假如去到約會階段咧，進取啲咧都會有人叻鬼片，借啲意喺驚嚇情節度親近一下。平時約 friend， 我係邊個啊？喂，歐啊，聽啊，嚇邊啊？哦，落緊嚟咯，樓下啦。不過一約女仔咧，就會自動早半個鐘去嘅喎。佢哋會把握每個過馬路嘅機會拖對方嘅手，大膽嘅會捉住手掌，甚至拖住唔放。除咗你食到金，唔介意飲對方嘅口水尾，哇，感覺仲可以親密啲嘅。哇，諗起都覺得 sweet 啊！唔啊，俾我飲啊！好。好飲。而家睇下佢嘅星座先，佢好似係處女座嘅喎。無論你係咪迷信，一旦有中意嘅對象，都會想靠睇星座去了解對方更加多。平時嘅你，喂，琴日嗰 party 真係唔得咯，啲仔柒嘅，頂佢真係帶 G-Shock 啫喎。對住中意嘅人，冇啊，睇緊莎士比亞英文詩集啫嘛，你呢？等佢可以欣賞下你，又可以問下意見，打開話題。平時爛瞓到極點嘅你，都會因為曖昧而早起身為對方做人肉鬧鐘。嘟嘟嘟嘟嘟。早晨啊。早晨啊，夠鐘起身返工咯喎。係啊，好啊，唔該晒你，唔該你打俾我，我而家起身先。